Mandarin 普通話究竟搞乜鬼？呢間嘢我經過成日見好多人排隊等位，原來係打邊爐加泰式點心。點解我會話係泰式點心呢？因為通常都係一嚿肉擺喺個碟仔度蒸，完全顛覆我哋平時對廣東點心嘅印象，所以一心想食點心就千祈唔好有期望啦。講返打邊爐，分299同399泰銖兩種。399就連點心都可以任食，限時個半鐘。材料其實就將貨就價，又唔係話好差，但係亦都唔係好好啦。呢間餐廳佢係冇豬肉㗎，主要都係牛同埋雞，所以有好多回教徒嚟食嘅。佢仲有啲前菜同埋熟食，我自己又覺得串燒係最出色。甜品方面就有雪糕啦，流沙包就唔係太甜，都幾好食。今日埋單399銖，再加埋稅，佢收咗我428匹。呢間餐廳未至於中伏嘅，如果經過好奇就一試無妨咯。